Hello，大家好，我係 Ken 啊。咁我今日咧就想開呢個嘅即係自學 M2 嘅嗰個 program 啦。咁呢課咧係 M2 裏面嘅第三課，即係 check 嗰度開始啦。因為之前都拍過啲類似嘅片，咁我之後先會補翻啲資訊啦。但係由呢課開始咧，我會以呢種形式去講呢個 topic 嘅，係啦。咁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啦。咁第一時間就問你哋啦。咁你哋 Form 1、Form 2、Form 3嘅時候都見過啲題目啦，就係俾咗個直角。俾咗呢三條邊，就叫你揾 cos theta 嗰啲，咁呢個係好簡單嘅，因為咧我哋咧就如果遇到直角三角形咧，我哋通常用呢個搞掂啦，即係 sin 咧咁就呢個除呢個啦，cos 就呢個除呢個啦，tangent 咧咁就對面除界嘅。咁但係咧，如果你遇到嗰啲角度咧係大過90度，你又點樣揾咧？咁我哋之前學過邊條邊除邊條邊咧，咁淨係 for 0到90度嘅啫。咁我哋去點樣揾大過90度嘅呢啲 sin cos tangent 咧？如果佢係大過90度咧，咁我哋咧就要需要畫隻角出嚟啦。點解要畫隻角咧？你畫咗嗰隻角出嚟咧，你可以順便畫埋呢隻三角形出嚟嘅。咁而呢隻三角形有咩條件咧？呢條邊係要對去 x 軸嘅，另一條邊咧對完呢個之後咧，要翻返原點嘅，而組成嘅呢隻三角形啦，我哋要考慮呢隻三角形去揾翻呢個theta，即係嗰啲sin cos tangent 嘅嗰啲 value 出嚟。咁事不宜遲啦，咁我講下其中一個例子啦。咁點樣揾呢個 cos 嘅120度咧？即係 cos 嘅2派除3。咁 step 1咁肯定要畫翻呢個角出嚟啦。畫嘅時候咧，首先就畫咗呢個先。第二咧，你唔使畫呢啲住嘅，呢啲只係方便我 demo 出嘅啫。第二咧就係你喺呢個 origin 度畫一條線出去，係啦。咁圖文並茂呢點叫做 A 啦，係啊。咁等陣會講下呢點有咩用嘅，係啊，即係好似上面咁樣，係啊。係啊，你嗰個 arrow 即係畫咩角咁樣咧，你係要從呢個 positive axis，即係你正嘅 x 軸畫過去你呢條線度嘅。咁第二步會做啲咩？第二步咧就係係咯揾呢個角度嚟啦。例如話你呢度 cos 120度嘅，咁你第一時間就要揾翻呢個角咯。咁你應該會揾得60度嘅。咁60度嘅話咧，你揾翻啲邊咧，你就揾到呢度係開方3，呢度係1，同埋呢度係2嘅。咁所以呢一點嘅左邊咧，應該係-1同埋開方3。-1即係向左騰一格，開方3咧，正開方3咧就係向上騰咗一格。咁第三步咧就係根據呢啲嘅 identity 咧，係揾翻呢三個嘅 value 嘅。佢 A B 係咩意思咧？A B 啊即係呢點嘅角度嚟啦。咁靠住呢點嘅角度嚟咧，我哋就可以揾翻 sin cos tangent 嗰啲 value。咁例如呢度啦，例如呢度你 A 咪即係-1，B 咪即係開方3咯。咁根據 cos theta 都要 A 除翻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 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得到 cos 2派除3，即係 cos 120度咧，就係-2/1啦。咁就係咁樣啦。咁有啲同學可能仲唔明我做緊啲咩，咁唔緊要，我哋嚟睇下即係一啲嘅其他example或者 exercise 嗰啲啦。你亦都可以喺睇呢條片即係睇呢個位之前咧做一做嘅。係啊。咁而家開始公布答案啦，即係做就做，即係做得未做開始做啦，做完就開始睇我啦。咁 cos 嘅5派除6，首先5派除6係幾多？如果我哋轉翻個角度咧，即係5乘翻180度。呢度咧係派係得180度嚟嘅。你如果唔知呢個咧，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啦。上一條片我講關於 radian 嘅好處同埋點樣用 radian 啦，radian 同角度嘅關係啦。好，咁呢個會咁樣嘅，咁呢個咧係會等於5乘翻呢個嘅30度，咁即係等於150度啦。好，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應該要畫翻嗰隻角出嚟嘅，即係當呢個係直角平面坐標啦，即係 rectangle 嗰個咩 rectangle coordinate system 咯，係咯，咁畫翻佢出嚟先啦。咁並且畫一條線出嚟，跟住咧畫完呢條線不特止，我哋仲要從呢條正 x 軸 positive x axis 開始咧去畫呢個角出嚟嘅，即係你識咁樣咧就係5派除6，咁就成功畫到我哋嘅角出嚟啦。咁標埋啲點啦 ，O.A. 咁第二步咧，就係去揾翻 A 嘅左邊係幾多嘅，係啦。咁根據 equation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 啦，咁呢隻角應該係30度。咁換算翻即係派除6，係咁畫翻呢啲邊啊，黃色畫翻呢條黃色同埋綠色位啦，咁就組成咗一隻三角形嘅。咁如果呢個係30度，咁即係話，如果我呢條當係1。其實你呢條當係幾多都得嘅，係啦。只不過你呢啲邊嘅比例要啱啦。例如話我當呢條邊係1，咁你對面嗰個應該係1/2嚟嘅，即係呢條係1/2。咁你呢條咧就係開方3除2嘅長度嚟嘅，咁呢個應該30度啦。咁所以咧 A 呢個 coordinate 咧就係負開方3除21除2，因為你向左行咗開方3除2格，咁啊負啦。向上行嗰1/2格就係正啦。咁所以咧根據翻我哋嗰個嘅 table 嘅 cos theta 等於A 除翻嗰個嘢啦。呢個就係 A， 呢個就係 B， 所以咧 cos 嘅5派除6，其實就會等於 A over 開方 A square 加 E square。咁呢個嘢係會變咗開方3除2，除翻呢個負開方3除2嘅意思係3 over 4，然之後加翻1 over 4嘅開方嘅。咁3 over 4加1 over 4係1啦，所以呢個1嘅。咁所以咧呢個答案咧就係負開方3除2，呢個就係 cos 5派除6嘅答案啦。係啦，咁總結嚟講係有咩步驟咧？第一步驟就係畫咗我哋嘅角出嚟先。
咁樣畫咗出嚟先。第二咧就係、你畫翻呢個三角形出嚟。如果你係喺呢個位，即係 let's say 你哋角喺呢度，咁你個三角形要點畫咧？你個三角形其實就喺呢度啦。係啦，如果你今日嗰隻角喺呢個位嘅，咁你嗰隻三角形就係咁畫啦。即係你黃色嗰條永遠都係對住嗰條 X 軸嘅，係啦，就唔會係咁嘅，即係唔係咁嘅，係啦。你畫完出嚟之後咧，揾翻呢點嘅坐標，然之後咧佢用翻呢個去揾翻嗰個sin cos tangent 嘅 value 出嚟啦。呢條大概係咁樣啦。好啦，咁 sin 嘅4派 over 3又係幾多咧？咁先爆開呢個先，4派除3等於4乘180度除3。因為大家都係啱啱學 gradient 呢個 system 嘅話，即係入得嚟學呢個嘅都係。咁所以咧，我會慢慢嚟嘅，都係會用翻角度去教大家嘅。係啊，但係我即係會兩個 system 同時用啦。咁但係到後面咧，可能就會直情用 gradient 咁就算嘅啦。咁呢位會變咗做240度。咁240度咧，喺180度之後，亦都喺270度之前嘅，即係大概呢個位啦。咁所以咧，我會畫嗰隻三角咧就係咁畫嘅，係啦。或者咁樣啦，或者咁呢隻角咧會係240度減180度，咪就係60度啦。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真係重新畫個直角平面坐標嗰個咧，嗱咁樣啦，呢個係240度，或者呢個係4派 over 3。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會教你畫呢個0派除2派3派除2嘅？呢個時候呢啲就有用啦，因為咧我哋可以知道咧呢隻角咧其實就係呢個角度減翻派咁多，咁我哋咪可以揾到呢個。咁所以其實呢個應該係60度嘅。咁又係啦，當翻呢就係1啦。即係當翻呢一條係1啦。咁所以呢條咧，如果呢個係60度嘅情況下咧，呢一個位應該係2分1嚟，呢個應該係開方3除2啊。點樣揾呢兩條咧？其實咧你哋可以背呢個嘅。如果一隻三角形佢有呢個邊長係1咧，其實呢個咧就係 sin theta，呢個咧呢個長度咧可以由 sin theta 揾出嚟嘅。我當然我就會覺得，我當呢個角叫做 phi，呢條邊咧就係 sin phi 啦，而呢條邊咧就係 cos phi 嘅。所以咧如果根據呢個邏輯咧，呢條邊係1，咁呢隻角60度咧，呢個就係2分1，呢個就係方3除2啦。但係咧呢個時候未完㗎，我哋仲要揾埋呢個嘅坐標嘅。呢個坐標咧就係負2分1，叫做方3除2嘅。點解呢個會負咧？因為呢條先係個長度2分1啫。但係問題係，如果我要計呢個嘅坐標咧，呢邊係行咗負2分1嘅，因為佢向咗左啊嘛。係啦，呢個應該要負嘅，因為佢行咗落去。係啦，所以我哋揾完呢個坐標之後，我哋就可以話 sin 嘅4派 over 3就係等於sin 咧應該係 b 除翻呢個 a square 加 b square 嘅，咁所以應該係2分1，因為負呢個嘅負開方3除2除翻負1除2嘅 square 加負開方3除2嘅 square 嘅開方，呢個應該係1嚟嘅，應該係負開方3除2，即係個分母1啊。咁呢條應該就係咁咯。呢啲 question 3啊、question 4、question 5嗰啲咧，我之後咧會再拍片同大家講下嘅。咁呢個嘅 exercise 嘅目的就係想讓大家知道點樣去揾當呢隻角大過90度嘅時候 sin cos 同埋 tangent 嘅 value。好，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就可能有啲觀眾會問：喂，咁樣好麻煩喎，每次都要咁樣揾係咪先？咁何況做得唔熟嘅話，呢兩條邊係會揾錯嘅喎。咁我哋又點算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有另一個方法好聰明嘅，就叫 CAST 啊。咁可能有啲觀眾睇呢條片嘅時候咧，會發現我 core 啊咪識咗 CAST 係咪先？咁可能你哋因為可能係中5揀 N2，即係中4揀 N2 之前已經學咗 CAST，咁但係未學嘅都可以嚟聽下嘅，學咗嘅都可以嚟聽下，因為佢係用 gradient 嘅。咁 CAST 啦，咁就佢個表就係咁樣啦。呢個表有咩用咧？就係話當佢喺呢4個 quadrant，即係喺某一個 quadrant 嘅時候咧 sin cos tangent 嗰個formula 係幾多嘅？例如話你 cos派加 theta， 其實就係等於 cos 180度加 theta。嗱，呢個 theta 咧係講緊0去到90度之間嘅。咁其實咧佢應該喺呢笪 quadrant 度嘅。咁佢就話 cos 派加 theta 咧，其實就係負 cos theta 嚟嘅。咁好正路啊，因為咧你呢邊嘅coordinate咧，全部都係負數跟住負數嚟嘅，係咪先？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你根據翻呢一條嘅 formula，你就可以發現咧呢個係負數嘅入數。你就可以發現呢個係負數，呢個係正數。咁所以 cos theta 係負數嚟嘅，係啦。佢大概就係玩緊呢啲 formula 啦。
咁但係有觀眾問我，喂，咁多我哋係咪又要記晒佢，即係死記人背咁樣記晒咁多個啊？唔係嘅，我哋有方法嘅。咁講個方法之前咧，先講解下佢大概係點樣運作先啦。嗱，第一咧，我哋會稱呢個area 咧叫做 all，咩意思咧？即係話你無論係 cosine 啊、sin 啊、tangent 喺呢個範圍內，即係 let's say 你派除二減 theta 咁啊，即係話喺呢個位咁樣對咯。你二派加 theta 即係咩意思啊？360度加 theta，咪即係咁樣上咯。你同樣呢條線都係會喺呢個 all 嘅範圍內。咁樣嘅情況咧 sin cosine tangent 都係正數嘅。嗱，呢嚿嘢咧上面係有嘅，係啦，你見到係全部都係正數嘅，係啦。咁第二啦，去到呢個 quadrant 啦，即係 quadrant two 啦。通常我哋 quadrant 咧就係講1、2、3、4，係啦。咁 quadrant two 就係 sin 嘅 quadrant 啦。咁有咩角度咧？例如 pi over 2加 theta，即係咁樣。然之後呢就係 theta，係啦。咁仲有嘅就係 pi 減 theta，即係咁樣啦。咁同樣都係呢個 sin 度嘅。咁呢個情況下會點咧？sin 咧都仍然會係 positive 嘅，但係咧 cos 同 tangent 咧會係負數嘅。嗱，例如咁樣啦，你見到 sin 咧就算喺佢自己嘅 quadrant 度，佢都係唔會有負嘅情況嘅。係啦，咁但係咧，你見到 cos 同 tangent 咧，如果去到呢位，基本上都係負數嘅。係啦，如此類推啦 tangent 咧同樣道理啦，都係佢自己係正數，但係咧佢隔離嗰啲就會變咗負嘅。係啦，咁最尾一個當然係 cos 啦，係啦，咁就係總之呢個 quadrant 咧叫做ASTC，就係話當你嗰個角度去到呢位嘅時候，如果你係自己即係 sin 啦，你就會係正；如果你唔係自己即係let's say cos 同 tangent 就會係負咯。如果今日個角度係 S 呢度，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同埋有少少remark 嘅就係咧，如果你見到 pi 除2加或者減 theta 同埋3 pi 除2加或者減 theta，你咧唔單止係會有正負嘅出現，你仲有轉即係轉你嗰個出稿嘅嗰個嘢嘅，即係例如話 sin 嘅 pi 除2加 theta，咁你 pi 除2加 theta，你其實喺 quadrant two，所以你係正數，不特止你仲要將 sin 轉咗做 cos 咯。例如話呢題啦，去 simplify 呢個啦，咁大家肯定要睇呢個角喺邊啦。呢個角咧就應該係位於呢個 quadrant three，即係 tangent 呢度嘅。咁咧，所以 cos 就會係 negative，因為唔係佢自己嚟啦。咁refer 翻呢個 identity 咧，其實 refer 翻 identity 都係嘅。咁但係準確嚟講，你見到呢個嘅時候咧，你除咗要變負之後咧，你仲要將 cos 變翻晒嘅。如果你呢個係 tangent 咧，就變咗1 over tangent。呢個 core 其實都有教嘅，係啦。如果冇聽過嘅，都可以熟習一下啦。好，咁呢度咧 tangent 嘅 pi 加 theta 啦，咁睇 pi 加 theta 咧，佢咧喺翻自己個 quadrant 度，所以咧喺翻自己個 quadrant 度咧，佢就會係 positive 噶。咁因為佢係 pi 咧嘅緣故咧，所以佢唔使轉嘅，就照咁樣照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計到個答案出嚟，咁就係負 cos theta 係啦。好，咁呢個 example 3就係咁啦，就叫我哋去 simplify 呢嚿嘢啦。你哋都可以嘗試下去做下嘅。咁依家嚟公佈答案啦。咁答案咧就首先咧要睇，即係要化簡呢三嚿嘢啦。咁首先 cos 嘅負 theta 啦，咁咁都係照舊啦，睇佢係邊個 quadrant 啦。佢係 S quadrant。咁即係佢係正數咯。咁呢個負 theta 其實係點睇咧？你可以相當於睇做360度減翻隻 theta 落翻嚟，係啦。咁所以咧 cos 嘅負 theta 依然都係 cos theta，因為佢唔係嗰啲3 pi 除2或者 pi 除2啦，係咪先？咁第二都係照舊嘅道理嚟嘅。不過今次就唔同，今次係3 pi 除2啊，所以你 tangent 咧一定要變1 over tangent 噶啦。其次3 pi 除2加 theta，其實佢係喺quadrant four 嘅，佢唔喺自己個 quadrant 度嘅，所以要俾個負佢。大概呢個遊戲規則係咁玩嘅，所以你可以發現你可以發緊到呢度就會變咗負1啦。因為呢嚿嘢係1嚟㗎啦。好，咁最尾啦，就講下呢個嘅secant、cosecant 同 cotangent 啦。呢三兄弟咩嚟嘅咧？呢三兄弟咧，其實咧就係1 over 嘅 sin cosine tangent 啦，分別係佢即係嘅 definition 就係咁咯。咁因為呢個 definition 咧，所以我哋就有兩個新嘅 identity，就係呢兩個。如果你話詳細嘅 proof 咧，你可以 consider 你呢條嘅。攞去 consider 呢條係 proof 嘅，係啦，咁你應該就會得到呢兩嚿嘢啦，係啦。詳細嘅 proof 就唔講點樣 proof，如果有興趣嘅你自己可以試下嘅，係啦。可能有啲人有疑問啦，就係咁，然之後有啲觀眾就會問啦，咁佢哋有新嘅出稿函數，即係新嘅出稿嗰啲嘢之後，咁我用唔用到 CST 啊？當然可以啦，咁俾大家少少時間去諗一諗點樣去做啦。我咁依家就係公布答案啦。咁答案咧咁就係你先將呢個轉翻用1 over 嘅樣先，然之後用翻 CST simplify 呢兩嚿嘢。嗱，pi 除2加 theta 喺呢度啊嘛，自己嘅 quadrant 唔會變負啊。其次佢係 pi 除2，佢係90度嘅位，咁所以 sin 會轉 cos 嘅，咁就會變咗 cos theta。其次 tangent pi 除2減 theta 咧一定係正啊，因為佢喺 O 嘅 quadrant 度。咁其次 pi 除2咧，咁即係我要將呢個1 over 咗。咁然之後你個 simplify 就係 tangent secant 嘅。咁下面就係啲 exercise 啦，咁自己 capture 就做啦。好，咁呢條片就講到咁多啦，下次會講下啲點樣去 solve equation 啊，
或者係啲 double angle、combine angle formula 嘅，係啦。